我覺得呢個獎係要同好多我嘅團隊啦，同埋我嘅朋友啦、我嘅粉絲一齊分享呢個獎嘅。因為你哋俾咗好大嘅動力我，係咯，所以尤其是我都要多謝奕哥啦、和奕啦，都要多謝獎 manager 啦，一班幕後嘅團隊啦等等啦，所以係好開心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動力嚟嘅，係啊，咁所以就係咯，會繼續努力嘅。喺台上有冇感動到喊咧？有冇啊？今次，因為我今次又我本身我自己都好空白啦，我自己都撈唔到啦。我到而家其實真係要每一次都要講呢個，我隻手係已經係成手都係手汗，跟住佢嘴已經係濕晒。咁啊，希望係都可以繼續有機會可以繼續嚟呢度啦。嚟緊出年有啲咩發展咧？嚟緊有咩發展？咁首先就梗係會推出更加多嘅個人作品先啦。咁就之後咧，亦都可能有機會去試下做一個小型嘅迷你嘅音樂會啦，同大家一齊分享呢一份喜悅。Thank you。